我哋成日覺得我哋帶住啲嘢有來去，我哋帶住我哋嘅諗法，我哋帶住我哋嘅思維，我哋嘅印象，我哋嘅心識，係咪？咁以你認為有一個習慣係你嘅，有一個人格係你嘅，係一啲屬於你嘅嘢，係一啲你帶住嘅跟住你嘅嘢嚇。咁一日咁多思想啊、妄想啊、認為之中咧，咁我認為於中啊有一堆心識，有一堆種子咧係一路帶住嘅。我哋認為係有一堆種子一路帶住嘅，咁所以我哋先至再面對境嘅時候啊，嗱，睇下又起呢個反應啦，呢個反應邊度嚟啊？咪就係嗰陣時我喺邊度遇到啲乜嘢，然後我帶住嚟嘅咯咁。咁但係入邊冇嘅，殊不知咧入邊純粹就只有我哋嗰個幻想嚟嘅。咁我呢度講一個譬喻啦，就係我以前喺澳洲咧就有一個好好嘅朋友，我係澳洲最好嘅朋友，一個菲律賓人嚟嘅。咁佢就即係我同佢傾偈啦，好熟啦。咁佢分享咗一個古仔俾我聽，就好得意嘅。咁佢話咧，佢好細個嘅時候咧，佢阿媽就生日啦咁。咁於是乎咧，佢為咗祝阿媽生日咧，咁佢就做咗一個好蠢嘅行為。咁佢就攞住一個瓶，咁然後喺個瓶嗰度咧，咁佢就對住個瓶咧，即係阿媽唔喺度啦嚇，佢就自己一個對住個瓶，咁然後就講阿媽Happy Birthday 咁樣樣。咁然後咧，佢就攞起個樽咁樣塞住佢。咁然後等到阿媽生日嘅時候咧，咁佢就阿媽送俾你 Happy Birthday 啦咁。咁阿媽啊，你打開去聽下啲聲咁，打開去聽下，乜嘢都冇喎咁。咁佢就好奇怪，明明我已經講咗啦，明明已經做咗一啲嘢，點解嗰個 Happy Birthday 唔會彈出嚟咧咁？其實我覺得同呢個比喻係好相似嘅，即係我哋覺得自己喺度做緊一啲嘢，一定會 store 喺呢個宇宙啊，呢個法界啊，有一啲種子喺度啊，有啲力量喺度啊。咁但係其實冇嘅，其實唔喺度嘅，其實不可得嘅。點解佢喺度咧？就係因為你有嗰個我執咯，你有嗰個邪見蒙蔽咗你雙眼咯，有嗰個封住咗嗰兩個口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呢個口嘅時候，咁其實你係冇做過任何嘢咯。你要知道你係冇做過任何嘢。你喺你做嘢嘅時候，咁其實你就認為你做緊嗰一樣嘢。咁你去到另外一個環境，其實再做咧已經唔係同一個心啦，已經係過晒啦，已經係不可得噶啦。咁你再做嘅時候，點解帶翻過去嗰啲習氣啊？就係因為你用嗰個我執嚟做呢個連結啊嘛，連貫咗你過去嗰啲業力啊嘛。咁如果你冇我執嘅話，你可以唔連貫過去嗰啲業力嘅，嗰啲就不可得噶啦。咁所以我哋做任何嘢，唔係真係有做到任何嘢，唔係真係有生到任何嘅種子，唔係真係有啲咩喺入邊發生緊，係不可得嘅，如虛空一樣，係真係冇嘅。咁但係喺你嗰個認為嗰度，你就覺得有咯。咁所以我明明Happy Birthday 咗喎，佢做嗰陣時，佢就好似喺虛空寫字咁樣樣，做嗰陣時覺得有，咁但係實質上又冇，有冇嘢多到？冇嘢多到，不增不減，咁就係如虛空一樣。咁所以呢個就係色蘊嘅不可得性。所有嘅種子，所有嘅習慣，你認為有咩？係你認為有啫嘛。喺你個妄想入邊有，喺你做嗰一下嘅時候，你不斷咁 pick up 翻呢個種子，但係佢本身不可得嘅，本身就係你 search 下揾唔到嘅。你試下喺個樽嗰度倒出嚟，冇嘢出到嚟嘅，亦都冇嘢入過去嘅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瀏覽翻成條片嘅完整版本，咁就撳以下條 link 啦。好，阿彌陀佛，多謝晒。